因為咧喺呢個社會當中，唔知點解你哋啲蠢人，包括我嗬，人哋做錯嘢，我哋就去發脾氣。點解我哋會咁蠢做到咁樣嘅事咧？一發脾氣嘛，心情就唔靚啦。有時搞唔好啊，情出一嚟就會打交噶啦。打交嘅話，我曾經真係親眼，舊年親眼響火車上睇見一個阿叔坐響嗰度，佢隔離嚟個係一個後生仔，戴住個耳機喺度就震下震下聽住個歌。得呢個阿叔咧，唔知搞啲咩嘅，係咪飲咗酒我都唔知，就開始一直鬧。嗰個後生仔咧聽歌又冇睬佢喎，佢睇見後生仔唔睬佢，你哋諗佢發生咩事啊？想唔想知啊？係啦，做嘢啦，哇！呢個阿叔啊，好犀利啊！佢睇見隔離個人唔睬佢，一腳就踢過佢隔離嗰個後生仔喎。話嗰後生仔一翻身上嚟就打佢喎，打咗以後又一腳踢佢，佢就瞓低啦。我坐咗對面啊，我咧整個人啊個手係咁樣震，因為嗰個阿叔咧跌喺地板啊，唔起得身啊。後邊服務員嚟把佢放響輪椅，佢都唔識喐啊。所以咧，我第一個就諗到咩嘢咧？你哋講。知唔知我想講咩咧？知唔知我哋想講乜嘢？做嘢啦！好勤力啊，前面呢兩個啊，仲有咧係後邊嗰幾個都勤力。嗱咧，我第一個諗到，佢老婆睇見咁嘅場面，點算啊？佢又冇手冇瞓咗喎，點樣聯繫家人啊？我就諗咗佢老婆。睇見佢嗰個樣係點樣嘅？我咧就同佢自己喺度好嬲啊！點解咁樣踢個阿叔跌落地下咧？我自己就嬲啦！其實呢件事都唔關我事啊！所以你講我蠢唔蠢啊？係蠢到痹啊！比你哋蠢10倍啊！但你哋咧係講唔想做蠢人，開始人哋講做啲咩嘢，我哋唔好發脾氣，唔好去鬧佢。媽咪啊，你點解發脾氣啊？你同阿爸去街市買餸，買啲咁貴嘅嘢翻嚟，我有咩唔嬲啊？媽咪，你唔好嬲啊！因為咧嗰啲蟹啊，一斤係78蚊啊，阿爸就講好貴唔賣。嗰個老細咧就講呢啲生嘅你唔賣，呢度有一袋嘛，死咗有3個，我平賣俾你啦，20蚊。後尾咧，我一聽3個咁大嘅蟹死咗，20蚊，我就問老闆啊，個蟹係點樣死嘅？你哋知唔知道嗰個老闆係點樣回答啊？點樣啊？做咩啦？老闆就講，因為佢賣得太貴啊，人哋唔買佢啊，所以咧係激死啊！佢發脾氣激死啊！原來係咁樣啊！佢阿媽又笑咯喎，翻嚟佢個仔。